就在主內我是無有畏懼的嚇。嗱，我哋知道咧，人有好多情緒咧，其中一種情緒咧就係恐懼嚇。我哋嘅內心咧可以因為好多嘢恐懼嘅。有時我哋知道咧，我哋恐懼啲咩嘢嘅，即係有個對象嘅嚇。但係有時我哋恐懼係冇對象，即係話我哋驚，但唔知驚乜嚇。我舉一個例子，一個人咧朝頭早5點鐘就扎醒咗，一身冷汗啊！佢發覺咧自己好驚，但係佢唔知自己點解咁驚啊？點解咁驚咧？佢唔知點解，咁於是佢再瞓啦，係咪啊？好啦，到佢9點鐘返到寫字樓咧，佢接到一個電話，佢就知道點解咁驚啊！因為原來咧佢啲卡數到期嚇，今日要還卡數，所以佢先知道咧點解佢咁驚。所以當佢5點鐘嗰時咧，佢個恐懼咧係冇對象嘅，唔知道驚乜。當佢9點鐘咧，佢就有對象啦。原來要還卡數。嗱，我哋心靈裏邊咧，我哋好多時咧，我哋驚某啲嘢，譬如我哋驚個經濟唔好咧，我哋驚揾唔到嘢做咧，我哋驚俾老闆炒魷魚咧，係咪啊？我哋好多嘢都驚嘅。我哋驚我哋嘅關係破裂啦，啊！我哋有好多不同嘅恐懼。但係我哋有冇一種恐懼咧？就係話我哋恐懼天主拋棄我咧？大家有冇試過有呢種咁嘅恐懼咧？即係覺得我係一個罪人，我罪大到咧天主都唔可以赦免嘅，會拋棄咗我嘅。我唔知大家有冇經歷啲咁嘅恐懼啊？嗱，我睇下聖經嘅例子咧，聖經裏面有一個好突出嘅例子嘅，就係猶達斯個例子啊。嗱，我哋知道咧，猶達斯係主耶穌親自召佢嘅門徒嚟嘅嚇，咁所以依家佢嘅聖召好肯定嘅，但係咧，你會發覺喺最後晚餐嗰陣時咧，主耶穌咧，佢預言佢話有一個人咧會出賣佢。其實主耶穌知唔知道邊個出賣佢啊？係知啦，因為佢唔會講出嚟噶嘛。因為佢講呢樣嘢咧，其實就係要警告或者要提示嗰個人嚇，我知道你想出賣我，不過你唔好咁做，因為你咁做嘅話，你嘅後果會好悲慘啊！好，睇唔睇到啊？嗱，所以主耶穌佢咁講咧，其實就係要警告緊猶達斯。猶達斯聽唔聽到佢警告咧？有聽到，但係明唔明佢嘅警告咧？似乎唔明，因為猶達斯仍然執意咁去做。咁所以咧，主耶穌就話：你要做嘅你就去做啦，咁樣樣。咁大家以為猶達斯出去買嘢，因為佢係管錢噶嘛，係咪？財政嚟噶嘛。好啦，嗱，但係當猶達斯出賣咗耶穌之後咧，你發覺佢內疚，係咪啊？猶達斯內疚。嗱，我哋知道咧，如果猶達斯佢後來睇到反省到自己嘅一個錯誤，佢睇到自己犯咗好大嘅罪過。如果喺嗰個時刻咧，佢求主耶穌寬恕咧，你覺得主耶穌會唔會寬恕佢咧？你覺得會唔會咧？會嘅，係咪啊？冇錯，我哋知道咧，主耶穌會寬恕嘅，因為我睇到另一個例子，伯多祿就係另一個例子啦。伯多祿咧否認咗耶穌，嗱，否認耶穌同出賣耶穌，雖然嗰個情況唔一樣，但係都係好嚴重嘅問題嚟嘅，睇唔睇到啊？好嚴重嘅問題嚟嘅。嗱，但係主耶穌寬恕咗伯多祿嚇，伯多祿否認佢3次，佢寬恕伯多祿3次，所以我哋知道咧，如果猶達斯佢願意悔改嘅話咧，主耶穌係願意寬恕嘅，可惜佢冇咁做，佢有極深嘅內疚。我哋點知佢有極深嘅內疚咧？啊，因為佢最初為咗30塊銀錢出賣主耶穌，佢後來咧，佢連嗰30塊銀錢都唔要，係咪啊？抌咗落聖殿嗰度，跟住咧，佢自殺死咗。嗱，即係我第一件事知道咧，主耶穌係唔會拋棄我哋嘅。如果佢要拋，佢就拋咗好耐啦，根本都唔會為我哋降生成人啦，睇唔睇到啊？
如果要拋棄我哋嘅話，根本首先就唔會為我降生成人啦。如果天主要拋棄我哋，就唔會有救恩計劃咧。呢個好明顯嘅嚇。所以咧，我哋第一個要肯定咧，就係天主一定唔會拋棄我哋嘅。但係點解我哋有啲人內心仍然咁恐懼咧，仍然咁驚天主拋棄佢咧？係因為佢面對咗一啲佢面對唔到嘅情況，喺信仰上咧，佢嘅內心被扭曲。嗱，我哋知道咧，魔鬼係時刻咧喺我哋內心咧喺度整蠱緊我哋嘅。啊，佢喺我內心咧扭曲嗰個事實，佢又唔係完全錯晒嘅喎。如果魔鬼暗示嗰樣嘢完全錯咧，我哋根本唔會上當噶嘛。佢有啲係啱嘅喎。譬如魔鬼咧，佢好中意就話你啊犯咗大罪係嘛？你係大罪人啊！咁呢個係啱嘅喎。所以佢嘅切入點可能啱嘅喎，但係跟住話你啊十惡不赦，你冇希望㗎啦，你絕望啦，天主一定唔會寬恕你。嗱，呢一個咧就係扭曲嚟嘅，睇唔睇到啊？佢切入點係啱嘅，佢話我哋係大罪人，呢個係啱嘅。但係咧，佢由呢度一轉個彎又話，因為你係大罪人咧，天主唔會寬恕你嘅。你睇唔睇到啊？魔鬼咧就係另一個咧，喺個地方咧，你唔覺得佢轉咗個彎咧？佢將成個圖畫扭曲咗佢。所以當我哋內心有恐懼，我哋恐懼天主會拋棄我哋咧，實際上呢個恐懼咧已經係一個扭曲緊我哋嘅認知嘅，扭曲緊。雖然成部聖經咧講緊咧，天主唔會拋棄我哋嘅。你睇由舊約以色列人不斷咁嘅犯罪、拜偶像，係咪啊？天主係冇放棄佢哋嘅。到新約，主耶穌要求啲門徒寬恕人70個7次，即係無限咁多次啊！主耶穌要求門徒寬恕人哋無限咁多次，佢自己會唔會寬恕人無限咁多次咧？一定嘅啦，係咪啊？如果主耶穌佢自己唔寬恕人，佢要求人去寬恕人，咁呢個唔合理噶嘛？係咪度啊？所以主耶穌要求得佢個門徒寬恕人無限咁多次咧，即係佢都會寬恕人無限咁多次。但係個前提係點啊？寬恕有一個前提就係我哋一定要悔改。好，睇唔睇到啊？我哋必須要悔改，因為如果你唔悔改咧，就唔係天主唔肯寬恕你啊，係你唔肯接受天主嘅寬恕啊。睇唔睇到啊？唔係天主嘅愛係有條件啊，天主愛冇條件。不過咧，天主愛係自由噶嘛，佢自由咁寬恕你，但係你要接受先得噶嘛。你接受佢咪可以寬恕你咯？但係你唔接受嘅話咧，佢寬恕唔到你嘅，明唔明啊？寬恕係個禮物嚟噶嘛，天主自由送份禮物俾你，佢唔要求你任何條件嘅。不過咧，你可以拒絕噶嘛。所以如果你接受，咁呢個份禮物咪送咗俾你咯，寬恕份禮物送咗俾你咯。但係如果你唔接受嘅話，唔係天主唔肯送俾你，係你唔接受啊。猶達斯咪呢個例子咯，睇唔睇到啊？唔係主耶穌唔肯寬恕佢，係佢拒絕接受主耶穌嘅寬恕啊。睇到問題喺邊度啊？所以唔係主耶穌嘅寬恕係有條件啊，主耶穌寬恕係冇條件嘅。不過你拒絕嘅話，主耶穌都冇辦法，睇唔睇到啊？因為你唔肯悔改，就係你拒絕啊嘛。所以我哋接受寬恕嘅一個好重要嘅前提，呢個唔係條件，呢個前提嚟嘅，就係點啊？我哋要悔改先得噶嘛。悔改係咩意思啊？我由背向天主到轉向天主啊嘛，咁啊叫悔改啊嘛，係咪啊？我同天主決裂，我背向天主，係我同天主決裂啊嘛。所以悔改就係我回頭奔向天主，呢個就叫悔改啊嘛。我痛悔我所做過嘅錯事，我回頭奔向基督，咁佢一定會寬恕我哋嘅。但係如果一個人佢唔肯接受基督嘅寬恕，咁基督都冇辦法，因為佢尊重我哋嘅自由啊嘛。睇唔睇到啊？寬恕係一個禮物嚟噶，冇條件嘅禮物。不過如果我哋拒絕嘅話咧，咁呢個送禮行為咪唔成啦。嗱，所以我哋今日嘅題目係在主內說無所畏懼的。點解？因為天主，如果你幾時我哋誠心誠意，睇唔睇到啊？誠心誠意悔改，回頭改過咧，天父係一定會寬恕我哋嘅。但係如果我哋唔願意改過嘅話咧，
即係我等於我拒絕天主嘅寬恕，咁天主都冇辦法啊！頭先我講過兩個例子啊，伯多祿佢得罪咗主，佢得罪咗天主，睇唔睇到啊？但係佢肯回頭改過，佢肯接受基督嘅寬恕，所以基督問咗佢3次：若望我兒子西門，你愛我嗎？佢話主，我愛你。佢點解問佢3次啊？因為佢否認基督3次啊嘛，每一次都係一個好嚴重嘅罪過，睇唔睇到啊？所以基督咧問佢3次，就係寬恕翻佢3次。第一方面，佢寬恕翻佢3次，因為佢得罪咗主耶穌3次。得罪主耶穌咁嘅意思係乜嘢啊？唔係激嬲主耶穌，唔係我所講嘅咁嘅意思啊，係佢拒絕主耶穌嘅愛啊，睇唔睇到啊？佢同天主決裂啊，佢拒絕咗主耶穌，所以主耶穌咧問翻佢：你愛我嗎？就係要點啊？幫助佢回頭啊，因為佢拒絕主耶穌嘛，所以主要問佢一次咧，就幫佢回頭一次。佢拒絕主耶穌3次，主耶穌問佢3次咧，幫佢回頭3次，睇唔睇到啊？所以一方面主耶穌寬恕佢3次，另一方面咧係治療咗佢，因為每一個拒絕主耶穌咧都係一個創傷嚟嘅，對我哋自己都係一個創傷嚟嘅。所以主耶穌問佢3次咧，就係3次都藉住個問題治療佢個靈魂嘅創傷。好，睇唔睇到啊？並唔係話伯多祿做咗初一，主耶穌做翻15啊，唔係咁樣樣啊，絕對唔係咁樣樣，睇唔睇到啊？啊！但係猶達斯個例子就話講俾我哋聽，佢唔願意接受天主嘅寬恕，佢唔願意回頭，佢願意行自己嘅路。嗱，差別在呢度，伯多祿佢願意回頭行天主嘅路，但係猶達斯佢唔願意行天主嘅路，佢願意行自己嘅路，佢俾佢內疚控制咗。佢內疚完全控制咗佢，佢否定咗自己。當佢否定自己，佢同時否定主耶穌。嗱，當我否定自己嗰陣時咧，我同時否定天主嘅。好，所以我哋回應呢個問題，第一個就係話，如果我真係明白到天主係唔會拋棄我嘅，如果我真係明白到只要我真誠咁回頭改過咧，天父係一定會接納嘅。咁我內心咧就能夠戰勝內心嗰份恐懼。我哋係唔可以戰勝呢份恐懼，除非我哋深深明白到，我哋能夠確定到咧，天主係唔會拋棄我嘅。所以當我能夠確定到天主唔會拋棄佢咧，我就能夠戰勝內心呢份恐懼。我睇聖保祿個例子係咪？佢話聖神輔助我哋嘅軟弱，我哋唔知道點樣祈求咧，聖神就以無可言喻嘅嘆息代我們轉求。冇錯，有時咧我哋根本啊，我哋連求都唔識求。我哋係好多意向啊，求 A、求 B、求 C、求 D 係咪啊？求天主好多嘢，但係最重要一樣我哋唔識得求。我哋求天主俾個仔入名校啦，俾個女入名牌大學啦。我哋求天主咧，俾個先生賺多啲錢啦，係咪啊？我求天主啦，能夠搬到一間大屋啦。我求天主乜嘢？但係有一樣嘢唔識求，就係我哋唔識得求聖神嘅臨在。我哋求嘅都係屬於呢個世界上嘅利益，但係呢啲嘢咧，其實我哋唔使求嘅，因為天主知道我哋需要啲咩嘢。但係往往咧，我哋係求呢啲咁嘅嘢，但係真正重要咧，我哋唔識求。真係重要係乜嘢啊？就係天主本身。幾時我哋有咗天主，幾時聖神臨於我嘅生命咧，我其他嘅嘢咧，其實唔使求，天主自然會賜俾我哋。佢知道我哋需要啲乜嘢，唔通天主唔知道我哋需要日用糧咩？係咪啊？佢唔通唔知道我哋嘅困難喺邊度？佢全部都知嘅。所以呢啲嘢咧，我哋縱然唔求嘅話咧，佢都會賜俾我哋嘅。但係有一樣嘢就係最重要，我哋就係求成為乜嘢啊？天主嘅兒女。
我哋求聖神嘅充滿我哋。我哋只要有聖神就有一切。我哋求天國同埋佢嘅義德。啊，當聖人充滿我嘅話咧，我就有能力咧實踐天國嘅義德。我嘅內心咧就唔會有恐懼。那道即心靈咧，天主知道聖人的意願是什麼，因為他按照天主旨意代聖徒轉求。睇唔睇到啊？聖神會代我哋轉求，我哋唔知道自己需要乜，但聖神已經會代我哋轉求嘅。而且我哋知道天主使一切協助那些愛他的人，就算那些按他旨意蒙召的人獲得益處，冇錯咧。有啲嘢我哋連求都唔識求。但係天主知道我哋真係需要乜嘢。如果我哋真係投奔基督，我哋啲蒙召，我哋蒙識天主嘅主耶穌嘅召叫，蒙天父嘅召叫，係嘛？我哋係蒙召嘅人，天主一定會幫助我哋投奔佢。呢個獲得益處咧，唔係獲得呢個世界嘅益處，而係獲得我哋成為天國嘅子民啊！成為天國嘅子民咧，我哋嘅益處咧，係遠遠超越呢個世界嘅，嚇！因為佢所預選嘅人咧，預定佢哋同自己兒子嘅肖像相同，好似他就在多眾多兄弟中作長子。嗱，呢度提到兒子嘅肖像，天主嘅兒子就係降生嘅基督咧。創世紀第1章26、27節咧，天主按照人嘅肖像做人嘅，係咪啊？但肖像即係睇得到啦。譬如我哋話，每一個天主教機構有教宗嘅肖像，有主教肖像嘅，每一個都係嘅。所以肖像咧就一定見到噶嘛，一幅相嚟噶嘛。如果見唔到又冇肖像噶嘛。嗱，譬如呢度有冇主教嘅肖像啊？冇啊，係咪啊？你見唔到就冇噶啦嘛。肖像一定係見到嘅。所以當創世紀話我哋按照天主嘅肖像就做，係咩意思咧？以前嘅解釋就話啊，我哋按照天主嘅肖像，我哋有愛啦，係咪啊？我哋內心咧，我哋有恩典啦。嗱，呢種解釋唔係錯，不過唔係好準確嘅解釋嚟嘅。因為天主嘅肖像一定係見到噶嘛，見唔到點為肖像咧？愛嘅就係抽象噶嘛。所以咁樣解釋咧，唔係好到肉嘅一個解釋嚟嘅。但係你睇下呢一句説話，佢話我哋按照預定同佢兒子嘅肖像相同啊，睇唔睇到啊？即係話咧，我哋係按照嗰個降生成嘅基督人性嘅肖像受造嘅。基督嘅人性嘅樣係咁，我哋就係咁啊！嗱，所以而家我哋聖保祿呢句話解釋緊創世嘅第1章第26、27節嘅。原來我哋係按照基督降生嘅基督佢人性嘅肖像受造嘅。咁我哋就明白第1章26、27節，我哋按照天主肖像受造係咩意思咧？原來我哋按照主耶穌佢嘅人性嘅肖像受造嘅，所以我哋人性同主耶穌人性完全一樣嘅，只不過我哋有犯罪，我哋嘅人性受罪嘅傷害，主耶穌冇犯罪，佢冇受咗罪嘅傷害。等於話主耶穌係個完整嘅杯，一個完美嘅杯，我哋係一個打崩咗口嘅杯，睇唔睇到啊？但係我哋嘅人性同主耶穌嘅人性係完全一樣嘅。好啦，我哋按照主耶穌嘅人性肖像受造，所以主耶穌成為我哋嘅長子，係咪啊？我哋係因為在子裏作子女，我哋係基督之內，基督係聖子嘛。我哋因為信望愛，我哋結合於基督，所以我哋成為天父嘅兒女。所以我哋喺子，即係聖子之內作天父嘅兒女啊，在子裏作兒女。咁所以基督就係我哋嘅長子啦，係天父嘅長子啦，睇唔睇到啊？我哋喺基督天主嘅長子之內咧，做天父嘅兒女啊。所以因為我哋結合於基督咧，我哋成為天父嘅兒女，有聖神充滿我哋。如果聖神充滿我內心咧，我就唔會有恐懼嘅啦。因為聖神帶俾我係乜嘢啊？係平安啦，係柔和，係喜樂，係節制，係愛，係咪啊？呢啲係聖神嘅果實嚟噶嘛？你睇咧，革前13章都係啊，呢就係聖神俾我哋果實嚟。所以聖神咧，如果你生命中有聖神咧，我係唔會恐懼嘅
因為我心裏有聖神咧，我就係在子內作子女，我係天父嘅兒女。天父嘅兒女咧，有聖神嘅臨在，佢係唔會有恐懼嘅。所以因為天主不但召叫咗佢預定嘅人啦，佢而家使佢召叫人成義啊，使成義嘅人又分享佢嘅光榮，冇錯啦。我哋嘅成義咧，唔係因為我哋有咩努力，唔係因為我做得好，唔係我哋嘅成義咧，係因為我哋係被憐憫嘅，因為基督為我哋交付咗佢嘅生命，所以咧我哋因為信望愛，我哋投奔基督嘅話咧，我哋係參與咗佢嘅死亡。當佢復活嘅時候，我參與佢復活，所以咧我係因為參與基督嘅死亡同復活成義，得唔得到啊？所以我嘅成義係純粹因為信仰，因為信德成義嘅。因為我懷住信望愛，懷住信德投奔基督咧，我同基督一齊死亡，一齊復活咧，所以我成為一個義人。主耶穌嘅救恩咧轉化咗我，讓我成為一個義人。所以我嘅成義唔係因為我嘅努力，我嘅成義亦都唔係因為我做咗咩善事，完全唔係。我嘅成義係完全基於主耶穌嘅恩典。所以信仰係個恩典嚟嘅，所以因信成義就係咁嘅意思啦。呢個係我哋一個基本嘅信仰嚟嘅。面對這一切，我們可説什麼呢？我哋因為成為一個義人呢，我哋能夠分享天主嘅光榮。我哋同主耶穌結合喺主耶穌之內，所以我哋分享咗主耶穌復活嘅光榮。我哋分享天主嘅光榮。面對呢啲世界能夠講咩嘢呢？如果天主皆同我們，誰能反對我們呢？冇錯啦！我哋面對主耶穌為我哋賺得呢個咁豐富嘅救恩，我哋真係無話可説，睇唔睇到啊？因為任何説話都唔能夠表達嗰種感恩嘅，因為我哋本身就係罪人嚟嘅。但係主耶穌當我係罪人嗰陣時咧，佢為我死咗，佢為我交付咗佢生命，佢忍受十字架嘅痛苦。所以面對呢一種咁大嘅恩典，乜嘢説話冇辦法表達到我內心嗰種感激。所以我們可説什麼呢？即係保羅覺得佢冇任何説話可以表達佢嘅感激，因為已經超過咗言語㗎啦。基督對我哋愛係超過咗言語嗰個深度嚇。好，如果天主皆同我們，誰能反對我們呢？如果我哋藉住信望愛參與基督，同佢一齊死亡，一齊復活，我哋係同基督，我哋係結合於基督。如果我哋結合於基督，我哋邊一個能夠反對我哋呢？好，睇唔睇到啊？連魔鬼都冇辦法傷害到我哋。如果我哋真係結合基督，我哋真係皆同基督。冇人能夠反對我哋，冇人能夠傷害我哋，魔鬼都唔可以傷害我哋。佢既然冇憐惜自己嘅兒子，反而使我哋眾人把他交出嚟，豈不是也把一切賜予他一同賜給我們嗎？既然天父佢願意將佢獨生子唯一嘅仔為我哋交付咗佢唯一仔嘅生命，佢仲有啲乜嘢嘢唔肯俾我哋呢？睇唔睇到啊？佢唯一個仔咁寶貴嘅仔都為我哋交付啦，天父仲有乜嘢唔肯俾我哋呢？所以點解我哋話我哋其實唔使求，佢自然會賜俾我哋所需嘅。因為佢哋最好嘅都俾咗我哋啦嘛，佢嘅唯一嘅聖子，佢都為我哋交付咗佢聖子嘅生命啦嘛，佢冇一樣嘢唔肯俾我哋嘅。誰能控告天主揀選的人呢？是使人成義的天主嗎？如果我哋藉住信望愛投奔基督，結合於基督，邊一個能夠控告我哋呢？魔鬼可唔可以控告我哋呢？唔得，因為我哋已經屬於基督，魔鬼冇任何嘅權可以控告我哋，任何人都唔可以控告我哋，因為我哋已經屬於基督啦。天主會唔會控告我哋呢？
唔會咧，睇唔睇到啊？因為佢就係為我哋交付咗個聖子嘅生命啊嘛，佢點會控告我哋咧？啊，誰能定他們啲罪咧？邊個可以定我哋嘅罪咧？係咪嗰個死咗或者可以講已經復活咗，而家坐喺天主右邊為我哋轉求嘅基督咧？邊個會定我哋罪咧？係咪基督會定我哋罪咧？係咪咧？主耶穌點講啊？佢話我嚟唔係為咗審判啊，睇唔睇到啊？我嚟唔係為咗審判。既然佢唔係為審判，佢亦都唔會定我哋罪咧。所以基督唔會定我哋嘅罪。咁誰能使我們與基督愛隔絕？邊一個能夠令到我哋同基督嘅愛隔絕咧？係咪困苦咧？係咪困迫咧？係咪迫害咧？係咪飢餓咧？係咪貧窮咧？係咪危險咧？係咪刀劍咧？刀劍即係代表暴力咁嘅意思咧，係咪啊？即係話邊一個能夠讓我哋同天主嘅愛隔絕咧？如果我哋藉住信望愛，全心全意咁樣投奔基督，我哋就屬於基督啦。有冇任何嘅人或者事可以令我哋同基督愛隔絕咧？佢問咗咁多問題，其實就係想講一個答案，就係冇任何一個天上地上陰府裏邊冇任何一種力量可以讓我哋同基督愛隔絕，睇唔睇到啊？呢個就係佢嘅答案。不過佢用問題表達出嚟。如果我哋屬於基督嘅話，冇人可以控告我哋，魔鬼都唔可以控告我哋，啊，天主更加唔會控告我哋咧，基督梗係唔會控告我哋咧。正如經上所在，為了你，我們整日被置於死地，人將我們視作待宰的群羊。經常提到咧，喺舊約嘅獻祭咧，就係佢哋會獻祭山羊啦，或者羔羊嘅，啊，待宰嘅群羊。然而靠着愛我們的主，我們在這一切事上大獲全勝。基督已經為咗我哋獻祭咗佢自己嘅生命，佢就係嗰個乜嘢代罪嘅羔羊。我哋犯咗罪，我哋孭唔起，話卡係我哋碌嘅數咧，主耶穌同我哋還。點解啊？我哋還唔起嘛，還唔起啊！碌卡就碌得好開心啦，係咪啊？還卡數就還唔起，咁我哋還唔起卡數係點啊？主耶穌同我哋還啦。而家好多後生仔係㗎，阿爸邊有副數卡係咪啊？因為碌卡碌得好開心，阿禮、阿女、阿仔碌卡還數嘅阿爸啦，睇唔睇到啊？而家我哋就喺我哋碌卡，主耶穌同我哋還數咯。好啦，所以靠住愛我哋嘅主，我哋喺一切事上大獲全勝，即係話咧，冇一樣嘢可以捆綁我哋嘅罪惡。係會捆綁我哋，但係靠住主耶穌咧，佢會將我哋由罪惡嘅捆綁裏面釋放出嚟。魔鬼有時會捆綁我哋嘅，但係靠住主耶穌咧，佢將我哋由魔鬼嘅捆綁裏面釋放出嚟。即係話我哋呢件事上邊咧，冇嘢可以捆綁我哋，只要我哋全心全意、全靈全力投奔基督、愛天主嘅話咧，呢個世界上、天上、地上，陰府冇任何力量可以捆綁我哋，係嘛？所以我哋喺一切事上大獲全勝，就係咁嘅意思，即係話冇任何力量可以捆綁我哋嘅，因為我哋屬於主耶穌嘅。所以佢話：我深信，無論死亡係生命、係天使、係掌權者，或者現存或者將來事物，係有權能者，或者崇高或深遠嘅勢力，或者其他任何受造之物，都不能使我們與天主的愛相隔絕，即是與我們主耶穌之內的愛隔絕，即係話。只要我哋懷住信望愛投奔基督，結合於基督，同佢一齊死，而家同佢復活嘅話咧，無論天上地上陰府，冇任何一種力量
可以將我哋同基督嘅愛隔絕嘅。呢個就係保羅所講嘅嘢。冇一種力量係大得過基督嘅，睇唔睇到啊？我哋真心誠意投奔基督嘅話咧，冇一樣嘢，天上地上啊，陰府冇一種力量咧，可以將我哋同基督嘅愛相隔絕嘅，冇啊！所以保羅講咗咁多，佢就係講一樣嘢俾我聽，我哋根本唔需要驚任何一樣嘢，因為冇任何一樣嘢可以將我同天主嘅愛相隔絕嘅。任何一種力量啊，主耶穌都可以粉碎。喺福音裏邊，佢記載有啲人咧有好嚴重嘅疾病嘅，有個癱子係咪啊？主耶穌屋裏邊宣講天國嘅福音，有個癱子，但係太多佢入唔到去，所以啲人咧爬上天台攞走嗰啲瓦，將個人吊落去。主耶穌講咁講，佢話：你嘅罪赦免咗啦，睇唔睇到啊？後來咧就有人咧。係質疑佢啊！你冇權赦罪啊嘛！佢話係邊樣容易咧？所以佢話拎起你張床離開呢度，睇唔睇到啊？嗱，呢一個癱子俾疾病捆綁咗，主耶穌釋放咗佢，所以主耶穌將佢由疾病嘅捆綁裏面釋放出嚟。人係唔應該病嘅，病係唔正常嘅，但係實際上我哋會有病。所以咧，當主耶穌治療呢個癱子嘅疾病嗰陣時咧，佢就將呢個癱子由唔應該有，但係實際有嘅捆綁裏邊釋放出嚟，就係乜嘢啊？就係表示天國已經臨在佢嘅生命當中。因為天國係表示乜嘢啊？自由。喺天國之內咧，我哋係天主嘅兒女，天主嘅兒女咧能夠享受不被捆綁嘅自由，睇唔睇到啊？所以主耶穌治療一個人咧，其實就係一個標記，就表示天國已經臨在呢個人生命當中。因為佢真係得到天主兒女嘅自由，佢唔再被不必要嘅疾病所捆綁。有啲人咧俾魔鬼捆綁嘅，喺福音裏面記載啲附魔嘅例子嘅，睇唔睇到啊？主耶穌咪驅魔咧？其實人係唔應該俾魔鬼捆綁嘅，魔鬼冇權捆綁人嘅，冇。主耶穌係唔容許魔鬼捆綁我哋嘅。佢話：我已授予你們權柄，使你們踐踏喺蛇蠍之上啊，同埋制服敵人嘅勢力啊，冇乜嘢可以傷害你哋。路加福音第10章19節，係咪啊？我已授予你們權柄，使你能夠踐踏喺蛇蠍之上，制服敵人。敵人即係魔鬼啦，即係我哋其實可以乜嘢啊？踐踏魔鬼，制服魔鬼嘅。因為呢個權柄主耶穌俾咗我哋嘅，冇乜嘢可以傷害魔鬼，係唔可以傷害我哋嘅。但係有啲人咧，偏係要去揾魔鬼。邊啲人咧？拜偶像嘅咧，係咪？偶像背後就係魔鬼嚟㗎嘛。所有偶像背後都魔鬼嚟嘅。玩迷信啦，但係而家好多人玩迷信㗎，玩紫微斗數啦，玩風水啦，玩命理啦，睇掌紋啦，睇唔睇到啊？好多人玩迷信嘅，玩塔羅牌啦。咁如果你主動找魔鬼，魔鬼最開心啦。你唔揾佢，佢都揾你㗎啦嘛。啊，不過你主動揾佢嘅話咧，佢更開心啦。睇唔睇到啊？你玩迷信，你拜偶像，就係你主動揾魔鬼啊！即係你主動離開基督，你主動去投奔魔鬼。咁我都講啦，所以點解有啲人咧會俾魔鬼控制咗咧？佢主動揾魔鬼啊嘛。係啊，冇得講啊！嗱，而家好多嘢咧。嗰啲風水咧話，風水其實好科學嘅，係咪啊？我哋講統計學嘅，我哋講能量嘅，諸如此類。嗱，呢一啲咧，其實全部係大話嚟嘅。呢啲係乜嘢啊？用科學嚟包裝迷信，用科學嚟包裝魔鬼嘅詭計。咩統計學啊，咩能量，呢啲全部係科學嘅名詞。不過咧，全部係虛假嘅，只係用科學嚟包裝迷信啫。
嗱，我讀過5年物理學嘅，我知道咩叫能量啊。風水佬講你根本唔係能量嚟嘅，係咪啊？因為大部分唔係個個讀過物理學噶嘛，唔知咩叫能量噶嘛，咪亂噏一通咯，亂搬啲名詞咯。我有讀過統計學嘅，我知道咩叫統計學。佢亂噏啫嘛，佢嗰啲係咪啊？用科學嚟包裝迷信啦。而家好多都係㗎，新紀元嗰啲咪係咯，新紀元咪用科學嘅名詞嚟包裝迷信啦。有好多人信嘅，呢啲有科學根據嘅係咪啊？風水啊、掌紋呢啲係咪統計學嚟嘅？全部係謊言嚟嘅啲，睇唔睇到啊？所以魔鬼利用一啲謊言咧包裝迷信，所以好多人咧趨之若鶩。教友有冇去拜偶像嘅？你覺得咧？你覺得教友裏邊有冇去拜偶像嘅咧？有嘅喎。我求天主啊，俾我仔入名校，求極都冇啊！我唯有求黃大仙啦，係咪啊？天主唔俾咪求黃大仙俾咯。黃大仙唔俾咪求關公咯。關公唔俾咪求呢個觀音咯，係咪啊？求得為止。你睇唔睇到啊？好多人為咗呢個世界嘅利益，為咗眼前利益咧，求咯。因為天主對佢係乜嘢啊？其中一種黃大仙嚟嘅啫嘛。睇唔睇到啊？嗱，中國人其實咧拜偶像係一種好現實嘅方式去拜嘅，即係偶像係乜嘢？利益交換啫嘛。我拜你，我求你，你俾到我咪還神咯，係咪啊？燒豬啊，睇唔睇到啊？還神啦，即係你俾我乜，我俾你乜啫嘛，交易嚟嘅啫嘛。嗱，不過你要記住，唔係因為你係交易咧，魔鬼就唔喐你嘅。魔鬼用任何方法吸引你嘅，你信佢又好，你唔信又好，佢只要你一求佢咧，你同佢扯上關係嘅啦，睇唔睇到啊？所以咧，本來我哋係唔受魔鬼捆綁嘅，魔鬼捆綁唔到我哋，因為我哋迷信啊嘛，玩迷信啊嘛。我哋拜偶像啊嘛，求東求西啊嘛，咁魔鬼咪捆綁我哋咯，可以噶。嗱，有啲人咧，因為病咧，咪走去揾氣功治療咯。有冇聽過氣功治療啊？有，用外氣啊嘛，發外氣治療啊嘛。嗱，我可以即刻簽一張包單俾你啊！如果你想入魔咧，就去揾氣功治療啊，一定入魔。我打包單，你唔入魔，你再嚟揾我，你肯定會入魔。你知唔知啊？佢能夠用氣功治療你嘅燒，佢本身入咗魔㗎啦，佢已經入咗魔㗎啦。所謂氣功治療係一種包裝嚟嘅啫，就係魔鬼利用呢個所謂嘅氣功治療咧，將佢自己啊一路捆綁不同嘅人。一個人佢能夠用外氣嚟照你咧，表示佢已經入咗魔㗎啦，已經肯定係呢樣嘢。你話我講都得，你 call 我病都得，肯定係一樣嘢。所以如果你用幾廿萬好貴嘅氣功治療，幾十萬過百萬嘅，你用幾廿萬去揾氣功治療咧，我擔保你一定入魔，一定入魔。嗱，所以因為呢個魔鬼用好多方式咧，佢包裝自己啊嘛，將自己包裝成係天使噶嘛，治療你喎，係咪啊？用氣功治療你喎。而家好多我哋嗰啲學 mindfulness 嗰啲啦，睇唔睇到啊？連天主學校裏邊都教 mindfulness 喎。我話俾你聽，你想入魔，你係玩下 mindfulness。你要記住啊，任何一種打坐，包括 mindfulness，都係有可能會導致你入魔嘅。我唔係危言聳聽嘅，因為點解咧？因為打坐咧，我做個比喻你係明嘅。打坐你冇對象噶嘛，打坐追求靜啊嘛，追求空靈啊嘛，就等於你打開間屋，打開啲門，打開啲窗咧，神入得，魔入得，乜都入得。祈禱同打坐有咩唔同啊？有好大唔同。我哋祈禱點樣㗎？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一開始我講明我係因父及子及聖神名，有冇對象啊？對象乜嘢啊？天主聖三係咪啊？祈禱一開始講明我嘅對象，我係因為天父，我係因為聖父、聖子、聖神嘅名去做呢個祈禱，即係話我講明我係有對象嘅，我只係歡迎天主聖三啫，其他一切牛鬼蛇神一路拒絕，睇唔睇到啊？所以點解祈禱咁安全就係咁嘅原因，因為有對象啊嘛。而打坐點解危險咧？因為冇對象啊嘛。
所以如果你想入魔咧，你去打坐，你揾 mindfulness 啊。嗱，不過入咗魔，你千祈唔好嚟揾我係唔會幫你嘅，因為你自己招惹魔鬼啊嘛。睇唔睇到啊？你知唔知而家好多人玩緊 mindfulness 啊？嗰啲社工啦，嗰啲醫生啦，都叫人學 mindfulness 啊。我話俾你聽，呢啲係害死人嘅。你要記住，社工嘅專業係乜嘢啊？就係社會工作，唔係靈修。醫生嘅專業係乜嘢啊？就係醫學，唔係靈修。喺靈修上，佢係乜都唔識嘅，明唔明白？你唔好以為個醫生叫你做嘢一定啱，佢嘅專業係醫學，其他嘅就唔係專業嚟嘅啦。一離開醫學，佢就唔係專業嘅人員嚟嘅。所以一個醫生係唔應該叫人去學 mindfulness 嘅，一個社工更加唔應該叫人去 mindfulness。你越出咗自己嘅專業啊，等於你如果身體有問題，你唔好嚟揾我係幫你唔到嘅，我唔係醫生嚟嘅，明唔明啊？我係唔應該俾你任何嘅意見嘅。咁當然話食下維他命，我話是但啦，咪食下唔食。咁呢啲都唔係咩醫學啦，係咪啊？譬如膝頭哥痛嘅話，咪食葡萄糖胺啦，呢啲我食緊啦，係咪？呢啲唔係醫學嚟嘅嘛，呢啲只不過係 supplement 嚟嘅啫，呢啲未算係醫學啦。呢啲我會講嘅，呢啲係咪啊？我自己食過幾年啊嘛，所以咧醫學嘅嘢我冇資格講，你亦都唔好信我，睇唔睇到啊？倒翻轉頭，個醫生講嘅有關靈性嘅嘢咧，你唔好信佢；社工講有關靈嘅，你都唔好信佢。嗱，我咁講咧，我唔係危言聳聽嘅，啊，實際上我識個人咧，學過 mindfulness 咧，被魔鬼騷擾啊，實際例子嚟嘅。我有兩個學生就學咗 mindfulness，被魔鬼騷擾，不同程度嘅騷擾，一個係學生，一個係教友，兩個都被魔鬼騷擾，啲事實嚟嘅。好，嗱，所以咧，其實保祿想話俾我聽。只要我哋全心全情全意全力投奔主耶穌，藉住信望投奔佢，我哋全心全力全力愛天主1萬倍之後愛人如己嘅話咧，冇任何一種力量可以傷害我，明唔明白？主耶穌應承啊嘛，我已授予你們權柄啊嘛，使你能夠踐踏蛇蠍之上啊嘛，制服敵人嘅勢力啊嘛，我哋可以制服魔鬼嘅勢力噶。你知魔鬼最怕乜嘢啊？唔係人怕魔鬼，係魔鬼怕人啊！其實我哋唔使怕魔鬼嘅，係魔鬼怕我哋。魔鬼真係怕人，因為我哋有權柄啊嘛，主都授咗俾我哋權柄啊，可以制服魔鬼噶嘛。但係如果你主動去揾魔鬼嘅話咧，咁冇得講啦。你做佢 friend 啊嘛，咁咪做咗佢 friend 咯，咁冇得講啦。睇唔睇到啊？所以如果你唔去招惹魔鬼，魔鬼係冇任何力量去傷害你嘅，冇啊！佢怕人，因為佢怕我哋身上嘅聖神啊嘛，真係怕噶。嗱，我講一個實際例子俾你聽咧，你係知道咧，主耶穌真係授予我權柄嘅。曾經有個地方咧鬧鬼嘅，我去咧開咗3台彌撒就冇咗事嘅，真事嚟嘅。我開咗3台彌撒之後冇咗事。真事嚟嘅，因為主耶穌授予我哋權柄啊嘛，踐踏喺蛇蠍之上啊嘛，制服敵人一切勢力啊嘛，真事嚟噶，我冇呃你噶，啊，所以咧，如果你話有間係鬼屋咧，你唔怕買嘅，唔怕，鬼屋平好多噶，你就買間鬼屋，跟住神會去做3台彌撒就冇事噶啦。咁你慳咗200-300萬㗎嘛？你明唔明啊？唔使驚啊，鬼屋一啲都唔使驚啊！係啊，如果我買屋，我一定會買鬼屋，平好多啊嘛！鬼屋係咪啊？越猛鬼就越平啊嘛！如果3台唔得，開夠5台，一定得，一定得啊！唔使驚啊，係咪啊？因為彌撒就係咁樣，就係咩？主耶穌嘅與奧蹟嚟噶嘛，係咪啊？主耶穌親自臨在，魔鬼唔走，即刻走人啊！你知唔知啊？唔使驚啊！所以主耶穌真係授予我哋權柄，能夠制服敵人啊，同埋踐踏蛇蠍啊！所以我哋講咗咁耐咧，我哋做一個初步嘅結論，就係話咧，我哋其實唔需要有任何嘅恐懼，因為點解啊？因為如果我哋真係屬於基督，我哋真係投奔基督，真係屬於佢。結合於基督咧，我哋係天父嘅兒女，冇任何嘢可以傷害我哋，明唔明白？無論天上人間任何勢力都唔可以傷害我哋，因為天主佢已經俾咗我哋權柄啊嘛，連魔鬼都要俾我哋制服嘅，
三台其實趕走，一定要搬啊！睇唔睇到啊？趕走。所以點解我哋無所畏懼就係咁嘅原因啊！冇一種嘢可以令我哋讓我哋同天主嘅愛相隔絕嘅，冇啊！所以我在主內係咪啊？我無所畏懼，無所畏懼。華人咧後門嗰度咧曾經死過人嘅，有一對情侶俾人殺死咗嘅。我晚晚特登行嗰度嘅，因為嗰度近啊嘛。我特登行嗰度嘅，因為我根本一啲都唔驚，因為人死咗得三個去向啫嘛，一係上天堂，一係去煉獄，一係去地獄，係咪啊？佢上咗天堂，梗係唔會翻嚟整蠱我啦。佢喺地獄更加翻唔到嚟啦。佢喺煉獄，咁我咪幫佢祈禱咯，明唔明啊？唔使驚嘅，驚咩啫？完全唔使驚啊！睇唔睇到啊？嗱，所以咧，如果我真係屬於基督，我就無所畏懼啊！我驚咩啫？今日嘅分享到呢度完。